呢個歷時8天嘅旅程由山西大同開始。由機場前往大同九龍壁，啲五彩琉璃照壁建於明朝，比北京故宮同埋北海嘅九龍壁早300多年，大小約係北海九龍壁嘅2倍。有條龍形態各異，背景係流雲同埋海水。媽媽40多年前嚟過，當時龍嘅位置有別於而家。大同城牆歷史可以追溯到北魏時期，現存嘅城牆建於明朝，喺2016年完全修復。雲岡石窟開鑿嘅高峰期係北魏孝文帝嘅時候，東西綿延1公里，保存較好嘅洞窟大約有20個。第3窟係雲岡最大嘅石窟，窟分前後2室，斷崖高25米，中上部築有12個方孔。第5、6窟並列，窟前分別建有4層木溝樓閣。窟嘅中央係連接窟頂嘅塔柱，高達15米，有2層。塔柱同埋周壁上雕刻有釋迦牟尼佛傳教士。第7、8窟並列，窟前建有3層木構。第7窟後室正壁刻有菩薩像。第8窟窟內2側同埋頂部布滿裝飾同埋佛像。第18窟對應明元帝，北魏第2位皇帝。
第20忽應對應嘅係大武帝，北魏第3位皇帝。呢個露天大佛成為雲岡石窟嘅代表同埋象徵。媽媽40多年前嚟過雲岡，當時遊人好少。第3至8日嘅 video，見下邊嘅連結。